阿劉生，我想問下咧，你本身都係中風人士啦，有咩驅使你咧咁有魄力去即係搞呢一間會址嚇？咁我覺得咧，你係一個主帥啊，唔知貼唔貼切咧？其實都唔係嘅。嗱，其實咧，因為我中風之後咧，就好多人幫過我嘅。其實好多個醫護人員啊，嗰啲一路幫我。咁我嚟到呢個會之後咧，睇見咧其他嘅委員啊，即係以前嘅元老級嘅委員咧，佢哋都咁有魄力咁樣去嘅推動呢個會。咁我咧就立心啦，俾你感染咗啦，咁立心會做，希望咧搞到呢個會咧更加咧壯大啦。因為咧好多個會員咧都話個會咧好似冇乜凝聚力喎，咁所以咧我咧就更加咧要推動咧啲會員積極去參與咧呢個會務啦。即係共同咧去策劃啦，所以咧就令到而家個會咧群策群力之下咧，會搞得咁好，就更加咧有個會址俾我哋咧去做一啲運動啊，去做一啲訓練啊咁樣咯。嗯，果然係齊心就事成啊！係冇錯。劉先生，咁咧你嘅性格開朗，樂於助人啦。咁我見你咧又參加好多活動同埋做運動咧，咁究竟咁樣咧係咪對你個身體同埋心靈上咧都係有幫助嘅咧？係好大幫助嘅，因為咧我好樂天，個人好開心，同埋咧幫到人咧，仲更加開心添。咁咧我又響即係呢段時間咧中風咗之後，呢段時間咧學咗好多嘢。咁咧我就學咗之後咧，就要回饋翻個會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幫個會做事。非常之好啊，唔該晒黎小姐。咁咧，我初初見你嚟嗰陣時候咧，我見你行啊、企啊都比較緩慢啲，但係而家咧見你進步好多喎，非常之好喎。咁你係咪用好多時間去做運動先至有呢個效果咧？差唔多15分鐘咯。哦，咁啊一路半個鐘頭咯。咁啊，而家人都行下唞下1個鐘頭咯。係咪因為做運動嘅時間多啲，令到你覺得進步更加大，所以驅使你用多啲時間去做運動？係啊。哦，非常好啊嚇，唔該晒。坐前啲，坐喺凳嘅邊，腰背直啲嚇，挺胸收腹彎向前邊，拉高身體上嚟，腰背挺直，耷低頭，慢慢上嚟，腰背挺直，頭顎高向後，腰頂高，挨後少少，膊頭向後打開，一路演胸，放鬆條頸，個頭向後跌多啲。頭慢慢上嚟，腰背挺直，頭擰去左邊，望前邊，擰去右邊，望前邊，膊頭放鬆畫下圓圈，調轉都係啦。腰背挺直，跟住由腰嗰隻開始，逐漸扭向左邊，腰頂高，挨後少少，盡量演胸。挺直啲個背，轉向前邊，腰背挺直，扭去右邊，挺直啲個背，轉向前邊，挺胸收腹，彎向前邊，拉高身體上嚟，好，喐下隻腳，大髀收實放鬆，收實放鬆，喐下隻腳，好，企起身先嚇，兩隻手扶住張凳。我哋練咗嗰個核心肌群嘅力同埋大髀嘅力先嚇，合埋腳，腳踭黐住，腳掌微微八字打開，慢慢趌高腳踭，
咁每一次個身體拉高啲上去天花板，縮入啲個肚，用力推個肚去後邊，收緊啲 pat pat 拉向前，頭係耷低少少嘅，慢慢落嚟，趌高腳踭，縮入啲個肚，用力推後啲，收 pat pat 拉前啲，頭係耷低少少，慢慢落，趌高腳踭，縮入啲個肚，用力推個肚去後邊，收緊啲 pat pat 拉向前，頭係耷低少少，咁個背脊就會舒服啲。慢慢落嚟，再趌高腳踭。嗱，每一次個身體拉高啲上去，好似有條繩拉你啲頭髮上去咁樣，跟住縮入啲個肚，用力推個肚臍去後邊，收緊啲 pat pat 拉向前，頭係耷低少少，慢慢落，趌高腳踭，縮入啲個肚，用力推後啲，收緊啲 pat pat 拉前啲，頭係耷低少少，慢慢落嚟，再嚟趌高腳踭，縮入啲個肚，用力推後啲，收緊啲 pat pat 拉前啲，頭係耷低少少，慢慢落，趌高腳踭，縮入啲個肚，用力推後啲，收 pat pat 拉前啲，頭係耷低少少，慢慢落，嚟多次，趌高腳踭，縮入啲個肚，用力推後啲，收緊啲 pat pat 拉前啲，頭係耷低少少，慢慢落嚟。好，坐翻喺凳邊先嚇。咁每做完一次呢，我哋都鬆一鬆先，繼續做下一個嘅。坐喺凳邊，唔好跌就得啦。腰背直啲，扭去左邊，挺直啲個背轉向前邊，腰背挺直，扭去右邊，挺直啲個背轉向前邊，再挺胸收腹彎向前邊，拉高身體上嚟，喐下隻腳，大髀收實放鬆，收實放鬆，唔好踢腳嚇。大髀用力就會伸直隻腳，放鬆就會落翻嚟啦。好，再企起身。嗱，練下我哋骨盆底嘅肌肉啦。嗰啲肌肉呢，我哋做任何運動都喐唔到嘅喎，但係做呢個呢就可以做啦。但係呢，如果你哋想知道點樣可以做得更好嘅話呢，可以睇翻之前擺上 YouTube 嗰條片，就係預防大小便失禁嗰條片，咁就知道加深咗嗰個去知道點解要練呢一組肌肉啦。好，而家我哋腳微微八字打開，腰背挺直，但係全身放鬆晒。嗱，個手摸住張凳，嗱，個膝頭哥放鬆少少，全身都放鬆，乜嘢力都唔好用，只係肛門同埋尿道嘅肌肉慢慢咁樣夾實，好似去到廁所門口好急好急，但係又唔想滲出嚟，所以夾實啲。用力咁向上拉上去膀胱，慢慢放鬆，做12個嚇，慢慢收實，用力拉上去，每一次收實啲，拉上啲，自然呼吸，慢慢放鬆，慢慢收實，用力拉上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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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慢慢放鬆，再嚟慢慢收實，用力拉上去。慢慢放鬆，嚟多3次，慢慢收實，用力拉上去，慢慢放鬆，再嚟慢慢收實，用力拉上去，慢慢放鬆，嚟多次，慢慢收實，用力拉上去，收實啲，拉上啲，慢慢放鬆晒，做12個嚇。好，坐喺凳邊先。咁如果做咗呢一個骨盆底嘅括約肌肉，都唔夠嘅喎，要再練骨盆底深層啲
再上啲嘅肌肉，練埋佢，咁先有嗰個儲尿功能好啲啦，同埋去廁所唔需要咁頻密或者滲尿嗰個情況啊。嗱，坐喺凳邊，我哋鬆一鬆佢先，腰背挺直，扭去左邊，挺直啲個背轉向前邊，腰背挺直，扭去右邊，挺直啲個背轉向前邊，挺胸收腹彎向前邊，拉高身體上嚟，喐下隻腳。大髀收實放鬆，收實放鬆，喐下隻腳。跟住就要鍛鍊大髀嘅力，預防跌倒嘅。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，知道點樣去鍛鍊大髀嘅話咧，最好就睇返我早前擺上去 YouTube 嘅銀髮族運動，咁我就會講解得好清楚啦。阻力係30磅。灰色呢一個咧，佢嘅阻力係50磅。咁我建議咧，初練習嘅，又或者係能力比較差啲嘅，我建議用呢一個紅色嘅。咁灰色呢一個咧就一啲嘅覺得自己冇乜問題嘅，咁你用個灰色嘅。咁我哋利用呢一啲咁輕重量嘅帶去練習，有個正確姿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得到最大嘅好處啦。如果有膝頭哥痛嘅呢，嗰條帶就要套上去膝頭哥對上。如果冇膝頭哥痛嗰啲呢，嗰條帶就套喺小腿嘅位置。得啦，係咪啊？好，企起身，扶住張凳，係啦，就位下，推前啲，因為陣間隻腳要踢喺後邊嘅，係啦，最緊要穩陣。好，重心移向左邊，腰背挺直，右腳硬直啲，腳掌勾入嚟，鋤頭腳，右腳喺後邊，係啦，膝頭哥直啲，用大髀嘅力踢喺後邊10下，膝頭哥要直，踢喺後邊嘅時候要直嘅。用大髀嘅力，唔好曲腳，咁先可以練到後邊大髀同埋 pat pat 嘅肌肉。因為如果嗰啲肌肉流失呢，我哋行路嘅時候呢就冇力啦，曲咗膝頭哥呢就練唔到力噶咯喎。就算冇橡筋帶呢都可以練到嘅，不過有橡筋帶更加好啦嚇。做完右腳，做左腳，重心移向右邊，腰背挺直，縮入啲個肚。咁個左腳都係啦，喺後邊撐住，大髀收實 pat pat 收實，用大髀嘅力踢喺後邊。可以左10下右10下啦，每邊做2次，或者左20右20都得嘅。總之每邊係做20下。每一下做嘅時候呢，感覺大髀同埋 pat pat 用緊力，有少少酸痛嗰種感覺。咁啊，做啱咗啦！做完之後可以坐低下，坐喺凳邊鬆一鬆先嚇，挺胸收腹彎向前邊，拉高身體上嚟，腰背挺直，扭去左邊。挺直啲個背轉向前邊，腰背挺直，扭去右邊，挺直啲個背轉向前邊，再挺胸收腹彎向前邊，拉高身體上嚟。好，再企起身。好，而家可以全部面向窗口。好，因為兩隻腳都要做啦，咁所以呢個重心移向左邊先，腰背挺直。縮入呢個肚唞氣，重心移向左邊。咁右腳用大髀嘅力打橫踢去右邊20下。
打橫踢嘅時候咧，個膝頭哥要直啲，唔好曲喎嚇。曲又係練唔到力嘅。嗱，做完之後做另外一邊，重心移向右邊，腰背挺直，縮入呢個肚。咁左腳膝頭哥直啲，打橫踢去左邊。踢去左邊嘅時候咧，個大髀外側覺得練到力或者酸痛嗰種感覺，咁啊做啱咗啦。好，而家練前邊大髀嘅力啦，將嗰條橡筋套上去膝頭哥對上，得咧就企起身啦，好手扶住張凳，所以你可以面向左、面向右都得。腰背挺直，重心移向左邊。縮入呢個肚唞氣，咁啊右腳喺前邊，曲膝頭哥，腳尖掂地下，用大髀嘅力拉隻腳上嚟，做緊右腳啊美珍。做嘅時候呢，嗰個小腿、腳腕、腳趾放鬆晒，咁稱隻腳上嚟嘅時候呢，咁個力先就可以集中喺前邊大髀。咁所以我哋行路嘅時候呢，嗰隻腳先至有力。如果肌肉流失咗嘅話呢，再唔練嘅話呢，咁我哋行路呢就會腳軟噶咯噃。做完右腳做左腳，都係20下。我坐低之後，攞開條橡筋帶，